好，我哋而家咧就嚟到咗3棟4樓嘅示範單位呢邊啦。咁首先咧，我哋睇翻呢個戶型咧就係125平方，做到3房2廳2衛嘅戶型嚟嘅。係啦，呢個格局咧佢就係同翻我哋目前所在售嘅7棟咧嘅戶型係一樣嘅。係啦，都係無批交付啦。咁我哋可以睇翻先。嗱，首先入戶大門咧就係交付標準嚟嘅，子母門啊，子母門，而且係好重手，同埋咧大家見到佢啲材質，佢咪平時我哋見到啲木質嘅，佢係呢啲合金，即係類似咁，有啲磨砂手感嘅。係啊。一啲即係睇得比較高檔啲，好厚身啦。係啦，有呢度咧，佢入門位咧就係一個走廊嚟嘅。但係咧佢呢個格局係有少少改動咗。佢原本嚟講咧呢一邊咧即係呢個櫃呢度連埋一齊係一個入戶花園嚟嘅，係一個戶花園嚟嘅。咁我依家係間咗一半攞嚟做櫃啦。咁大家其實都係可以參考翻嘅。係啦，然後就再嚟到呢邊係廚房位置。我哋去睇埋先。佢依家呢個廚房咧，佢其實都係改咗原本格局嘅，做咗個 L 型嘅廚房，係啦，就係一個半開放式咯，半開放式咯，咁就呢邊係做咗櫃咯。啱先我原本講嘅就係佢呢一個位置咧，都係做個生活露台嘅位置。係啦，好，再過嚟嗱，呢度就都會有個生活露台，望喺出邊嘅。咁如果話我哋係買翻嗰個7棟嗰邊嘅話咧，就係可以望到一個小區園林景觀嘅，就唔同。咁大家可以睇翻個廳啦，個廳都係做得比較大嘅。比較舒服嘅，即係無批嘅，大家可以按照佢咁樣去裝修，即係大家可以參考咯，睇下中意呢啲佢係有啲復古風格嘅，咁睇大家係中意，譬如奶油風啊、簡約風啊、原木風啊，其實都 OK 嘅，都可以其實幫大家去做到嘅。好，我哋睇下個露台先，露台朝南向嘅，咁現時嚟講咧，其實3房咧佢個景咧係唔係好靚嘅，大家可以睇翻，因為佢望到翻前面嗰啲街鋪嘅嗰個頂嘅位置，我哋而家在售嗰在售咧依家喺右手邊我哋睇唔到，佢喺嗰個7棟嗰度，咁咧就係望實園林嘅，佢就唔會有呢嚿嘢喺度啦。所以話咧7棟咧其實係比3棟會價之好嘅。即係7棟係望城市景多啲啦。望園林同望城市景觀，佢就唔會望到嗰個嘢。好，我哋再嚟睇下佢入邊先。嗱，佢入邊呢度咧就係3個房間2個手間啦。嗱，呢個就係客位啦。可以睇下。客位啦，大家可以睇下佢空間。其實佢個頂係有少少低，係佢做咗假天花，做啲燈。咁其實原本交付嘅時候咧，大家可以睇翻佢個呢個位置，就差唔多喺呢度再高少少。應該呢度應該係2.8米咗，我覺得差唔多。睇大家嘅裝修都好。係啦，佢依家呢個裝修壓低咗啲樓底。依家就細房咯。就細房佢就比較細間啦。但係咧，佢呢邊其實有個衣櫃嘅。呢個都係啊，呢個都係嘛？呢個係牆。呢個牆嚟嘅，呢度係衣櫃。呢邊佢都比較深嘅，呢邊係個衣櫃。就比較深嘅，係啦。咁就睇翻大家去設計啦。不過咧，其實金英呢度咧，其實啲戶型咧就唔算話特別實用。係啊。但係大家就可以去，其實最緊要係真係地墊。佢個牆面做到好厚啊！真係。用料厚。呢間都係細房，即係佢係125方，2間都係細房嚟嘅。都唔係大。大家可以參考，佢真係確實唔大嘅。係啲格局。好，最後就睇翻主人房。地段啊，真係冇得彈啦。係啦，主人房就有啲彈嘅。係咯，即係佢另外2間房其實真係細咗啲嘅。係啊。呢個係主人房嘅洗間咯。係啦，咁我哋去參考翻。主人房嘅其實佢個房間空間就都 OK 嘅，即係夠用咯，可以講夠用咯，但係唔係話特別大嘅。唔係特別大。嗱，放床咁又。衣櫃咁呢邊佢都有個轉角嘅飄窗位置，同埋大家睇下佢飄窗係好闊嘅飄窗。有個飄窗咧，係啊，真係喎，真係喺度瞓覺啦。嗱，佢而家破咗錢，真係喺度瞓覺啦。好似咩？你出街瞓，冇在間時我講，點解一日到黑就係出街瞓，唔使出街啦，瞓飄台。都整咗飄台位置，係啦。咁呢個戶型就125方啦。我係覺得佢個廳其實 OK 嘅，即係佢相對係將啲面積用咗喺個廳度，所以佢另外2間房咧啲面積係縮水咗嘅，就細一啲嘅。係咁，大家可以參考翻啦。呢個戶型咧就7棟都有在售嘅，反映單價大概就14000幾到15000零蚊左右。睇翻樓層係啦。其實空間走嗰個去咧係中規中矩啦，都唔係話特別唔實用點樣，即係感覺係 OK 嘅。即係話我哋睇過都太多更加實用嘅盤啊，咁樣有對比性就覺得
好似唔係幾啱喎咁樣。係啦，好，咁我哋再嚟睇埋呢家，呢邊咧係145平方嘅南北對流嘅戶型嚟㗎啦，咁就一個呢個係即係邊位嚟㗎啦，即係獨戶嘅嚇，就125方就係兩個係黐埋一齊。哦，即係對面呢個係橫廳，呢一個係南北對流。係啦，兩間會唔同嘅，咁一陣咧我哋對面嗰個橫廳戶型咧就會有個 vlog 嘅形式啦，同大家去睇睇。不過我之前都有條片咧係拍攝過嗰個單位嘅，咁大家如果有興趣都係睇翻之前條片。係啦，咁呢個戶型咧145方南北對流，佢就會有翻個入去玄關嘅位置啦。咁其實呢個位就比較好用嘅，可以放好多啲鞋櫃啊，不過啲雜物其實都夠就位擺嘅，係啦，都比較舒服啲。咁呢個戶型就南北對流，睇翻呢邊先。好。嗱，佢個客廳位置其實都比較闊嘅。原本交樓嘅時候咧，其實呢度咧係一個即係個牆嚟嘅，實心牆嚟嘅。佢打咗佢咧就即係去做書房咁樣啦，即係平面睇落去係好闊，就闊咗啲咯，係冇咁逼仄咯。啊，主露台就都係朝南嘅，嗱，望園林景觀，望園林景觀嘅。哇，個園林真係舒服，有啲水聲，因為佢做啲錯層咧，要做啲水景有水有啲水聲。係啦，啱先我哋行嘅時候有裝修聲啊嘛，依家其實冇裝修，好舒服嘅。作企係有企。我諗翻我阿爸，佢好中意作撞企喺小區裏邊。同埋咧，我哋講賣嘅棟數咧，就係依家最右邊嘅嗰棟。哦。嗰棟就係7棟啦。係。咁佢嗰邊其實都係望翻咁嘅園林景觀嘅。都比較舒服啦，做得。啊，商場就喺前面啦，一出門口就係嗰個 shopping mall。哇，佢啲樹都種到幾高喎。係，全部都係比較大棵嘅樹咯，比較舒服啲，遮陰冇咁曬。好，我哋再過嚟呢邊。背陽台係夠闊大喎。係啊，個陽台。個陽台。嗱，呢邊就係飯廳位置咯。飯廳位置佢側邊其實依家都做咗一排嗰個餐邊櫃。咁其實大家都可以參考翻啦。空間嚟講，我覺得 OK 嘅。嚇，呢邊咧就仲會有翻個生活露台。生活露台嘅空間都 OK， 而且開咗咧就好清涼，好涼爽，好涼爽。而且依家只係喺4樓嘅位置。嗱，呢邊嘅4樓咧，佢就會望到下面嗰個大平台嘅位置啦。咁如果係話我哋去翻嗰邊咧，就唔會嘅，就係望翻都係園林嘅位置。呢家好幸福。呢度已經兩間屋嘅，係已經兩間屋嘅位置喺嗰度。所以買樓真係好睇時機啦！如果你買啱，即係你中意呢一種咧，買啱呢一啲，哇！呢啲係一早就俾人搶啦。係啊，呢度就係個廚房啦，廚房就會大好多，U 型嘅廚房。咁因為呢啲係毛坯嘅，所以呢啲就都係冇噶啦。大家可以參考翻佢格局。空間係大嘅，我哋睇空間啦。係睇空間。嗱，呢邊都可以做埋啲洗碗機啊，或者燒爐碗櫃喺度都得。操作平台夠多嘅。係。好，再翻去睇間房間。嗱，咁我呢度咧原本就係一間房嚟嘅，佢而家就做咗半開放式啦。係啦，然後呢邊就仲有第二間房。其實房空間佢覺得唔大，唔算大。有可能係佢嘅裝修色調俾我哋感覺係啦。佢裝到呢啲咁嘅護牆板咧，其實本嚟就比較厚嘅，同埋佢有比較沉色啲咯。係咯，有金屬感。係啦，睇翻大家設計，其實都係可以設計嘅呢啲。佢咁睇起身就會多嘢啲。係啊，你所以以後大家設計都可以做翻我哋而家最興嗰啲奶油風啊，呢一啲咁樣就睇起嚟光亮同埋大啲咁樣。係啦。呢度有個好深嘅飄窗位。有個深飄窗咯，其實呢個位置可以攞嚟擺嘢咯，即係到時真係沖涼啊、放洗下水冇路啲嘢都可以攞嚟擺咯。OK 嘅呢啲。好，再嚟呢邊。呢間咧就係第3間房。呢間房就即係算係好用啲咯，即係可以放床就夠3張床，但係到時候就呢啲櫃就唔要，因為太窄。我覺得琴日個床正常 size 一定係放細咗咧。呢個應該米半床嚟。米半床。呢啲同埋嗰啲飄窗真係做到好闊，真係喺度瞓覺，你預咗俾你瞓覺。係啊。係啦，但係就即係呢啲色調我就唔係咁中意，因為壓抑變得比較。係啊，即係你本身空間唔係特別大啦，跟住做到呢啲色調仲顯細，係咯。佢就都係有套間。呢個廁所就大啲啦，好似咁。主人房嘅廁所就大啲啦，OK。咁睇埋個房間空間。嗱，呢邊咧有一排衣櫃位置嘅，佢依家其實都做咗衣櫃啦。都深嘅，嗱，讓我依家推入去都深嘅，都有咁長手臂啦。主人房夠大，主人房嘅係夠好快。主人房 OK 嘅，即係佢可以三邊落床啦，空間都跟住佢做啱啱嗰間又係，佢都係做過嗰個270度嘅轉角窗咯，係咯，轉角窗。成啲採光性就會比較好咯，同埋啲即係睇起身視覺效果間之靚仔啲，更寬敞啲。更寬敞啲嚇。咁其實唯一一個就係佢裝修
就呢個係因為見仁見智啦，就睇翻大家自己去設計啦，就冇問題嘅。係啦，咁然後咧呢個戶型咧就145方南北對流戶型啦。咁現時7棟嗰邊其實都有賣緊嘅，其實單價都差唔多，都係14000幾到15000零蚊左右啦。係。咁就佢一睇翻樓層，咁就當然越高越貴啦。咁就大家可以去參考翻啦。咁然後一陣對邊嗰個環天湖咧，我哋就再俾一個 vlog 嘅視頻俾大家啦。咁今日咧就大家睇咗呢個叫做金鷹半山花園啦。係啦。可以講係成個中山市區地段啦，為數不多嘅地鐵旁啦，同埋加埋商場旁嘅一個物業嚟嘅。咁咧其實講，如果你話商場上蓋嘅物業咧，好似富逸城都係啦，但係佢唔係地鐵旁，佢呢個咧係集兩種優勢於一身嘅，又有地鐵又有商場嚇，所以話就大家話我真係想住喺呢邊方便喎，譬如周圍去都得喎，落樓就有嘢買，特別係有啲我哋講想要即係退休嘅朋友仔啦，可能話又即係唔識打車，唔識開車啊，咁就可以落樓可以坐地鐵坐巴士咯。呢啲地段先啱我覺得下個人觀點先啱香港人嚟退休居住，因為退休嘅話咧，譬如我哋最關鍵就係醫療啦，同埋我哋攞嘅即係譬如我哋買嘢好重噶嘛。我哋又可以叫外賣啦，或者係你即使攞到過嚟，落樓都好多嘢食。係啦，同埋佢落雨都唔驚，因為啱先講有條連廊直接入到去嗰個商業體入邊嘅。即係呢個先係真正即係生活嘅配套嘅組合咯，唔係話好似有啲樓盤咧，佢樓表好似係話啲商業體啊，但係實際上開啲五金店啊、乜店啊，即係呢啲就唔係生活咯。我覺得呢一種先係真係商業嘅，真係我哋生活用到嘅嘢咁樣咯。而且萬象匯呢個商場咧，其實中山而家係家喻戶曉啦，一個萬象匯知道喺邊度，而且真係我覺得中山佢係排前3嘅一個商場，比較新又比較靚。晚上好多人行，即係飯後行，同埋啲燈光好靚。呢度係確實嘅。即係嗰個金鷹大廈嗰座燈光好靚嘅。佢呢邊因為人氣夠足啊，所以大家如果試過到話，譬如我後期我真係想賣出去嗰邊得唔得咧？我呢度係一定冇問題呢個地，係好成熟噶啦，即係本地人都好多喺呢邊居住喺呢邊生活嘅。所以話大家如果話係真係想揾翻啲核心地段，我覺得呢個盤就真係值得考慮。而且依家嚟講佢就真係價錢好平，14000零蚊。之前2萬幾啊？2萬無批喎，都係2萬喎。咁好似佢而家精裝修都係講嘅17000，就喺嗰個6棟嗰邊啦。之前精裝修係22000、23000嘅。相信鏡頭前嘅觀眾，如果之前有嚟睇過呢個盤，冇話再耐啫，1個月前你嚟睇，佢都係咁嘅價。之前一路係冇試過做緊，歷史以嚟最低價，係冇試過做。好堅挺嘅，因為呢個地段佢好堅挺，即係唔降價唔咩。周圍都降，佢都唔降。係啦，今次就喺度點樣搞？因為佢依家其實貨量唔多，佢都係整翻最尾2棟，所以佢哋依家就清埋最尾2棟就完成啊！咁前面你見到咁多入住嗰啲，全部係過2萬以上賣。係啊，所以話依家我哋就係低位入手時機咯。同埋咧，香港朋友都係同樣可以按揭啦、上戶啦，正常擺啲15%嘅首期，而且依家嘅利息咧都係歷史最低啦，3點嚟嘅利息。咁就都係算係一個上車嘅好時機啦。咁我哋就今期節目同大家介紹呢度。咁如果大家都想了解更多呢個金鷹半山花園，包括大家如果話我想睇要精裝嘅，或者我哋想睇實樓都冇問題，連阿 Tommy。咁到時候 Tommy 咧可以大家嚟翻呢邊，我哋去實地考察嘅。係啦，都係嗰句，我哋講得再多都唔及你嚟現場睇啊。實地考察係啦。好，咁如果有興趣咧，嗱嗱聲聯繫我哋啦。咁今期咧就到呢度啦。咁我哋下期再見啦，拜拜。拜拜。